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視頻。咁呢期帶大家睇到14.8萬嘅單位啊，14.8萬就可以攞到一套單位啊。咁先睇下用途景觀先啊，非常之開揚嘅，冇任何遮擋嚇。睇山景，睇村民嗰啲農田景觀同埋村民啲村屋嘅景觀嚇，冇任何遮擋啊。咁呢個樓層咧都係中間樓層啊，總高係30層，呢個係中間樓層。咁我依家咧就喺露台呢度嚇。咁呢個單位咧都係一個70年紅本產權嚟嘅嚇，70年個啊。咁呢就係個酒店式大通間嚇，酒店式大通間啊，入翻來咧就可以一鏡到底呢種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擺我哋嘅沙發啊，對面係電視機位啊。咁呢度單位咧電視機就冇配㗎啦嚇。咁呢度咧只係之前係做酒店託管嘅，就擺埋2張1.8米嘅床嚇。咁呢啲就有一個大通間啊，空調都係格力嘅，都係配到嘅嚇。咁入翻入邊咧，呢邊咧我哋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個洗手間啦嚇，同埋我哋嘅乾濕翻嚟呢邊嘅洗手間啊，3棟式嘅啊。咁我哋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位嚇，開放式廚房位啊，呢個係油煙機嚟㗎。咁煮飯咧就係用電磁爐嚇，用電子飯啊，通唔到明火嚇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嗌公寓其實都係住宅產權紅本在手嘅，外面就有個走廊位，前面就電梯位嚇。咁呢個單位咧非常之平，非常之平靚正嘅，總價14萬多啲就可以攞低啦，14萬多啲。如果有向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去掃我哋 WhatsApp 二維碼啦、微信二維碼啦，同我哋聯絡翻過嚟睇睇，咁我哋都支持專一接送㗎啊！有意向嘅話，揸緊時間聯繫我 ，OK。